即係簡單嘅一個 jumper 係好重要嘅，係一件即係冷衫啦。呢個格仔咧都係蘇格蘭格仔啦，但係都係整體嚟講英國人咧，你睇翻英女王以前着嘅衫啊、啲裙啊、啲褲咧，好多時都係呢個 pattern。即係皇室入邊啲人經常都會着呢種咁嘅 pattern 咯。咁甚至 jacket 都有啦，男人係咪？咁啊呢兩個唔夠碼，好，我哋加個長嘅 cardigan， 都係米色嘅系列。喺嗰個 jumper， 即係佢咧已經夾埋一齊。呢個米色同條褲係好夾咧，係啦。有幾多錢啊？99個九，都係個9。你當100啦，俾都係99個9。100啦，當100啦。係。咁呢件咧？呢件就都係喎。都係99個9。300蚊有找，即係喺皇室撈㗎，大佬，白金漢宮都得入去。